體能耐力賽 HYROX 用7年時間參賽人數就實現咗200倍嘅增長。舊年去亞博嘅參賽人數比上一年翻咗3倍有多。究竟 HYROX 有啲咩魅力呢？聽講佢係健身界嘅馬拉松，有跑步同埋健身訓練動作，比賽越快完成，成績就會越好。換言之，你嘅成績仲可以同全球嘅參賽者 PK。今集我哋就跟住 Kimmy 同埋 Victoria 一齊去體驗 HYROX 究竟好唔好玩。去片 Hello Victoria。Hello Kimmy。今日我哋有個新嘅挑戰喎。咩挑戰啊？我哋就係要做一個新嘅運動叫 HYROX，你有冇聽過啊？聽都未聽過。呢個運動其實由歐美啦，最近紅到過嚟香港㗎。咁佢做啲咩㗎？其實我都唔知啊，不過我哋可以問下教練嘅。Hello，入嚟先講啦。好啦，咁呢塊牌咧，其實咧就係講解整個 HYROX 入邊咧嗰16項嘅項目噶啦。咁咧你會見到啦，我哋咧就由 start 啦，去到 end 啦，去個 finish 嗰度咧，其實當中咧就會包括咧有8個1個 km 嘅跑啦。咁然後咧，你會見到01、02、03、04乃至去到08啦。我哋咧就有即係滑雪機啦。去到咧呢個推機啦，去到拉啦，然後有啲跳嘅項目啦，有啲 rolling 嘅划艇嘅項目啦，咁甚至咧即係攞住個重量嘅 farmers walk 啦，有行啦咁樣，然後有lunges， 即係我哋會去做腳部嘅訓練，最後咧就係 wall ball 咁樣嘅全身嘅訓練㗎。咁我自己嘅運動習慣咧，其實就係做開啲 Pilates 啊，同埋少少 HIIT 咁樣嗰啲啦。咁有冇話咧，其實邊一款咧係會比較適合我啊，或者邊啲位我係要加強訓練？咁你就應該係做少啲 strength 啦，平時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做一個循序漸進咁樣開始嘅。我哋做多少大氧嘅先啦。咁我哋可以用呢個 ski machine 咧，即係呢個滑雪機去做開始啦。或者咧，我哋亦都可以做 rolling 去做開始嘅。咁我就同 Victoria 相反啦，我比較常做嘅運動就係大氧運動，包括跑步啊、游水呢一類型。咁但係肌肉上咧就比較少 train。有冇話邊一啲運動可以特別訓練到我生肌肉咧？有啊，生肌肉真係當然好啦，就呢個push 啦，同埋 sled pull 啦，係嘛？就你可以喺地鐵站度拱人，為人哋拱你走啦，咁樣咁亦都可以去試下呢個 farmers carry 啦。咁啊攞住個重量去買餸嘅時候咧，幫媽咪拎多2袋米都冇問題啦。咁啊仲有就 lunges 啦嚇，攞住2袋米咧行樓梯都唔會有影響啦嚇。好實用啊！可以去做 kita 送貨轉工啊！係。事不宜遲，即刻去試下呢啲 HYROX 項目啦！呢一部咧就叫做咧呢個 rolling 機啦，係一個 full body workout 嚟嘅，就係全身都會用到嘅。咁咧我哋一路咧去做嘅時候啦，係你可以繼續咧呢個動作，佢記住保持呼吸啦，唔好閉氣啦。咁咧我哋會見到咧我哋呢度有幾多 meters 嘅。咁喺呢個比賽入邊咧，我哋咧係要求咧係你拉1000米嘅，唔經唔覺又已經去到150啦，差唔多。好啦，咁你保持住啦，記住呼吸啦，攞好你自己節奏啦。咁咧你喺拉嘅時候咧，盡可能地咧係用你隻腳去硬。咁所以每一個動作我哋搲深啲，我哋盡量唔好搲好短，因為好短嘅時候其實你看似好似快咗，但係其實你搲少咗嘅。好啦，咁嚟到呢度咧，我哋呢一個係咩嚟咧？叫 sled push。咁咧 sled push 做咩咧？就係幫助你喺地鐵站嘅時候咧，人哋去撞你咧，你可以擁開人哋啦，咁樣係啦，去保護自己，女仔好重要啦。咁咧，我哋而家咧去做一個正確嘅示範啦。咁咧，你要2種推法嘅，一種咧直晒手，然之後咧盡量個人咧係保持到咧係越低越好嘅嚇，將個人壓低，咁你前後腳攞一個重心腳喺後邊啦，然後向前推 ，OK 咁樣。好啦，咁另外一個推法咧就係可以咧將個人咧箍前。OK， 咁你牽涉嘅手嘅力量咧會少好多噶啦，咁然後咧又咁向前望度推就可以噶啦，盡量令你大髀嘅力去硬，咁樣就可以啦。好啦，咁我做一個錯誤嘅示範啦。咁咧，我哋最緊要咧錯誤嘅示範就係咩咧？啲人會長期寒背啦。咁如果寒背的話，然之後咧又亂咁捉咧，咁樣咧就係一個錯誤嘅示範啦。你見到我背部嘅力量咧牽涉非常之多嘅。好啦。咁如果咧你而家暫時係咁輕嘅重量，梗係冇問題啦。但係如果重量好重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咧個背腰部咧承受非常之多嘅壓力啦。文武雙全。要推幾遠㗎？咁啊，我哋個比賽咧係50 meters 嘅，咁但係咧我哋呢度咧少少地咁推5 米到6米都 OK 啦。咁呢一部咧，其實咧顧名思義咧叫做 ski machine 啦。咁咧其實就係咧你等於咧你係喺滑雪模擬滑雪嘅狀態咁樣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做一個錯誤嘅示範啦。咁我哋好多人咧都係用手去又咁去轉嘅，但係咧其實咧係錯誤嘅。我哋希望咧係用一個全身嘅力量，用你 core strength 去上半身下半身咁樣拉，就手腳協調咁運用，係啦，咁樣就可以㗎啦。係啦，拉到最上，記住保持呼吸。背脊唔好寒背，係啦 ，OK，good job， 感覺如何？好攰啊！
好，咁嚟到呢度咧，我哋嘅運動大挑戰咧，我哋會見到咧前面有兩個牛角包啦，一個咧就係分別係8kg 啦，另外一個咧就係5kg嘅。咁呢個動作咧係會做啲咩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單腳訓練啦，咁就向前行，咁對你行樓梯啊、日常嘅生活都有極大嘅幫助嘅。咁我哋而家示範呢個動作點做啦。我哋見到顧名思義牛角包，我哋拎住兩個 corner， 然之後咧就揈書包咁揈向我哋嘅背脊度，咁啊稍稍喺我哋嘅 trap muscle， 即係我哋膊頭嗰度咧，然後咧就可以OK 個人向前望就 OK 啦。好啦，咁咧我哋咧挺胸收腹啦，向前打一步，踎落去，上翻嚟，落去，行翻上嚟，踎落去，行翻上嚟。好啦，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咧可以做膝頭哥盡量掂地啦，我都希望你掂到地嘅。咁保持呼吸啦，千祈唔好閉氣，因為咧呢個咧都要行幾十 meter 嘅，咁所以都好攰下嘅。OK， 係 very good 啊，好好啊，兩位。真係比賽嘅話，會點樣分佢哋嘅重量？哦，其實佢有幾個 class 嘅。如果係 pro 嘅話咧，應該就會重啲啦；如果係正常嘅話，就會輕啲啦。咁樣好，咁啊動作就做完啦。覺得點啊？其實冇我想象中咁難嘅，講真，我覺得都 handle 到。你做得好好喎，頭先係手腳好協調啊，做嘅時候個人有 balance 啊，咁樣喎，唔錯喎，真係。不枉平時有做下運動啊。係啊，咁啊 Victoria 咧？我覺得其實唔難嘅，不過有啲位咧 feel 到係真係練晒全身都一齊好攰咯。因為我平時做開嗰啲，通常可能局部位置去操，可能練大髀啊、練小腿咁樣。但係呢一個咧係一做完咧 feel 到成身都好似喐都係用緊咁樣。係啊，冇錯，啱啦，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 functional muscle。所以咧，我相信咧，你哋準備好參加比賽未咧？ I'm ready 。體驗就體驗完啦，咁點解 HYROX 會喺香港爆紅呢？其實你會發覺咧，香港人咧其實好中意做運動嘅，但係好多人做運動咧都漫無目的喎，都唔知係做啲咩好。咁有時啦，香港人就會去到一啲24/7嘅 gym 啊，或者屋苑嘅 gym room 度舉幾下咁樣。但係你會發覺舉咗排之後，又發覺冇乜目標啦，係咪？大家都係減肥瘦身。好啦，咁瘦完身有咗6嘅腹肌啦，咁之後下一步又做咩呢？腹肌以後又怎麼辦？有咗呢個比賽之後咧，就會令到大家咧都會對運動就有咗個目標。咁佢每一年咧都會有一個比賽，而嗰個比賽入邊咧佢係不限時間，係不限年齡嗱，但係咧就要16歲以上先至可以嘅。當中咧就會比較會多啲嘅帶氧運動嘅動作咁樣，令到大家可以一齊咁參與咁樣咯。咁聽你講咧，啱啱有咁多咁特別嘅活動咁樣啦，咁其實啱唔啱女仔玩㗎？其實我覺得係咁樣嘅，係老少咸宜嘅。你會見到有啲60幾、70歲嘅人咧都一樣玩嘅，男女其實冇乜分別嘅。基本上我哋唔好見到男仔就 bodybuild 就好勁咁樣嚇，其實女仔咧分分鐘係大力過男仔嘅，因為我哋教咗好多女仔咧都係好犀利嘅，佢可以做到 squat 做到100幾 K 咁樣，咁所以係啊，係啱女仔玩嘅。咁啱啱你有提到啦，要做一啲耐力 cardio 嘅嘢啦，又要舉起一啲嘢啦。呢個運動對於一啲運動員嚟講咧，佢哋最大嘅挑戰咧係要乜嘢咧？例如佢哋係需要好有耐力啊，定係好大力先得咧？我覺得最大嘅挑戰咧，其實就係喺意志力度嘅。可能話有啲乜嘢人會比較着數啲啦，玩呢個比賽就好通常咧係會比較瘦一啲，即係可能係跑步比較叻啲嘅人，未必一定瘦㗎嚇。跑步比較叻啲嘅人，因為咧佢喺16個項目當中咧有8個項目咧係牽涉跑嘅，而8個項目當中每一個項目咧要跑1 km 嘅，咁變相佢又要跑8公里喎，所以你要應付到你自己跑到8公里，就會比較容易適合呢個比賽。但係冇都唔緊要嘅，可以參與下。一個新手咧，應該係點樣由0開始 train 到可以參加 HYROX 呢個比賽啊？我覺得係咁樣嘅。其實我覺得第一個新手最緊要咧，第一樣嘢需要係膽量同勇氣嘅。我成日都建議啲人咧，即係去跑10K、20K，其實第一樣嘢唔好諗下點 train 先，第一樣嘢你報咗名先，係啦，跟住你要多少屋企人嘅支持同朋友嘅鼓勵啦。你跑下跑下，你會發覺漸漸地咧，你就會慢慢地去跑到，因為你喺度跑嘅時候，你發覺你嘅不足，因為你知道你嘅不足，咁你咪去訓練咯。咁所以其實反轉頭就係你嘅動力最緊要啊。但係我想問咧，如果係參加玩啦，佢嗰個形式係點樣嘅？即係團體啊，定係自己咁樣？其實咧係會有幾個項目啦，佢有單人賽啦，有雙人賽啦，同埋有一個組合賽嘅。咁但係你單人賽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16個項目你要做晒，一個人做晒16個項目。咁大概應該1個半鐘或者1個鐘頭45分鐘左右，你應該做完㗎。佢冇時間限制嘅，甚至你係咪好攰啦？我跑唔到，咪行咯，係冇問題嘅。係啦，咁雙人賽係咩意思咧？跑嗰8K 啦，即係嗰16個項目入邊8K 都一定要跑嘅。咁但係咧，其中嘅項目咧就斬半啦。即係換句話講係咩咧？你可以你玩緊嘅時候，你個 friend 去幫你做咗佢都得，佢做咗90成，你做咗1成，我終於完成個比賽就得啦。係啦，咁我到最後嗰個咧就係團體項目啦。咁啊團體項目就係一齊夾住一齊玩，但係嗰8K咧
4個人都要跑晒嘅。入邊個 mix 入邊個項目咧就可以大家分工咯，咁樣。咁我想問啦，如果我哋嚟緊7月啦，真係諗住參加嘅話，而家第一步要做啲咩先啊？第一步就梗係身體力行，就而家就馬上開始啦，好冇？好，我哋行。下集兩位主持會進行 HYROX 訓練大挑戰，究竟佢哋可唔可以順利完成到呢？自己嘅節奏，小心啲，吸落丹田。12，我係好感受12啦已經。比賽仲爭少少啫。我好辛苦啊！我要加人工。喂，睇完片仲唔快啲俾 like、subscribe 同 share？你仲有啲咩健康事想知嘅話，快啲下邊留言同我哋講啦！